Alright, OK，各位朋友歡迎嚟到我哋嘅新一集嘅 Branch Out Show。有一段時間冇見啦，我要有多少自律咧？我哋個 live 係啦，好穩定嘅broadcast。好歡迎嚟到我哋新一集嘅內容啦。今日非常之係重要啊，因為而家你見到個市場係好，即係好多唔同嘅嘢發生。好啦，你哋係打工，你係做生意。個脈搏好重要，同埋你點樣將一啲嘅做法、一啲嘅思考模式、生意模式擺翻喺你自己嗰度咧，令到你喺嗰個嘅職場同埋生意上邊可以做得快啲，可以揾到一個好重要位置，同埋尤其是而家個經濟差啦，點樣令到自己唔會俾人係淘汰之外咧，可以贏到市場咁得咁我哋大家就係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咧，係睇我哋 Branch Out Show 我哋嘅內容嗱咁樣嘅。我想教一教大家啦。如果你係一個老闆又或者個 manager 嘅咧，你可以用我哋嘅內容喺你公司度做一啲嘅 staff training，又或者你將個內容係直情係你唔需要再揾得太多嘅資訊，用我哋嘅內容係即係做好個培訓嗱。呢個絕對係welcome 啊！呢一個如果你打緊工，亦都重要。因為如果你想升職加薪嘅時候，你個認知比你同事高咧，下一個被升職、被加薪嗰個就係你。OK， 嗱，我哋今日有4個 topic 嘅，但係我哋講之前咧，嗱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下邊個就係得唔得 subscribe 咗佢咁啊，同埋係 like and comment。記住，你越多同我哋互動啦，咁 YouTube 嘅 algorithm 就會將呢個 video 咧係 push 俾更加多人睇，咁可以幫到更加多嘅朋友。好嗱。咁我哋預備咗四個 topic 嘅，咁第一個就係我哋想係用翻我哋今日嘅嘅 topic 就係講咧，呢個就發生喺香港嘅一個嘅有關一個鋪頭喎 Raymond， 就係我哋今日講就係話做生意貪得無厭啦，就係最終玩死自己，一個好大嘅感受嚟嘅呢個係好。Raymond 呢個係咩新聞嚟㗎？前幾日就有單新聞就係喺元朗就有間米芝蓮嘅餐廳啦，係啦，咁因為佢續租啦，咁業主咧就反而加翻佢租，啲嘢做得好好嘅，佢米芝蓮餐廳嚟嘅，同埋佢用咗好多錢裝修，係咁業主應該係睇死佢佢用咗咁多錢裝修我加你租你都要硬食㗎啦，係即使呢個時勢唔好，咁結果咧就係佢冇續租到啦。係啦，咁結果就空咗大半年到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個業主咧要去減翻40%，減40%租，但係都未租出，都未追到。嗱就係咁嘅，即係大家做生意個哲學就好簡單嗱，即係你見到呢個咁嘅狀況，米芝蓮嘅餐廳結咗業，你想加人租係咪？加人租人哋就唔做，調翻轉睇啫嘛。講真。我係米芝蓮餐廳，我去到邊度我都有客嚟。但係橫掂我喺度做得唔好，咁點解我唔繼續喺度做啦？我相信呢間餐廳就係咁嘅諗法啫。但係你作為業主嘅時候，你咁樣，因為我做得好生意，你加我租係咪？而家喺個市場咁嘅選擇，我就唔租。你貪啊，貪至得個貧，就係咁樣。你發覺咁樣嘅事情係周圍都係嘅，周圍都係。我哋都係嘅，即係我哋講真，我哋而家我哋Branch Out，即係我哋Branch Out Motivation，我哋 BCM 我哋出道咗咁多年，我哋去到邊度，即係我哋響乜嘢嘅一啲嘅商廈，即係我而家我哋 office 嗰度，咁個個嘅業主都知道我哋邊一個，佢亦都知道我哋經常大賣廣告，佢亦都知道我哋生意做得好好，好多時就係話，因為咁樣啦，我哋要加你租，好啦就係咁樣嘅，你要加我租，我即刻唔租，我即刻我搬去邊度都得。即係大家點樣有一個共贏嘅心態係好重要，好重要，係咪？你贏得嚟，你嗰啲 tenant 或者你個 client 贏唔贏？我講個例子，好典型嘅嗱，我唔飲酒嘅，但係我會知道行情。如果你大家大約係用一個公價嚟買一支立 fit 咧，即係靚啲紅酒，如果大家唔飲紅酒唔緊要嘅，我都唔飲酒，但係我知一立 fit 8000蚊內價，8000蚊內價。嗱，大家要知道而家個經濟差嘅，但係經濟差得嚟，有好多嘅人咧，仍然消費得起㗎。好啦，我見到咁嘅狀況就係咧，8000蚊內價，喺香港嘅酒店，你想飲一支拉菲4萬蚊，即係 mark 高佢8000蚊內價，當
我當你係4萬蚊，4、5倍、5倍價錢嚟 mark up，但係你知唔知道喺大陸翻返去中國同一支立飛來價都係8000蚊，佢收你9000，佢收你9000，咁你作為一個嘅customer， 咁你會選擇同一支酒，你9000定係4萬？所以貪得無厭咧就好搞笑嘅，係咪？因為佢哋唔明白就係話個商業模式就係話，好啦，如果我飲紅酒，講真啦，我唔會淨係飲酒，我會食好多嘢，咁就係好簡單。如果我識做生意，我將我哋入門嘅一個門檻，例如話你中意飲紅酒咪個立飛9000蚊，哇唔係話9000蚊咁平，買都要7、8千蚊啦。我幫襯你，跟住喺入邊再食你好多嘢，好多單翻嚟，跟住啲單不斷重複消費。其實唔係冇生意，係你用乜嘢嘅 philosophy， 即係用一個咩哲學嚟做生意，係咪？如果你想係因為你加租係咪，或者咩你想做死個客嘅咧，佢咪幫襯你一次，跟住唔幫襯你就係咁簡單。有所以你見到一個係好大一個問題，即係貪得無厭嗰種嘅諗法。頭先我見呢個嘅係寫住大圍小館係咪？我初以為佢喺大圍嘅，因為我喺香港嘅大圍咧長大，咁原來佢喺元朗呢度係咪？好多分別嘅。我好多分別係咪？咁唔知大圍有冇啦？但係我未幫襯過，但係即係我好中意呢一種做生意嘅朋友咧，好有骨氣啊！你加我租係咪？而家經濟差。你係咪應該留住我呢個 tenant 喺呢度帶旺你呢個 building 咧？講真，睇住咯，你揸住好多物業嘅朋友，咁當然我唔需要教你做生意係咪？但係或者但我亦都唔可以假設就話你攞住好多鋪，或者你阿爸阿媽留俾你係咪？你係識做生意？我覺得唔係。最緊要就係你令到你嗰個 building 夠旺啊，各位有 walking traffic， 你嗰啲鋪先值錢。係咪？你最好就多啲米芝蓮，多啲好似我哋咁嘅公司啦，喺你個 building 入邊嗰度，你出去賣都容易賣啲啊，各位。你出去租都容易租啲。但係如果你咁樣貪得無厭嘅時候，你 piss off 咗我哋啲咁嘅客啦，我哋離開咗咧，好啦，人哋問你，講真，你呢間 building 裏邊有冇啲乜嘢係比較出名啲嘅公司？如果你答唔出，或者有冇啲咩食肆係租呢度啊？你答唔出，你都唔值錢嘅啲鋪位。所以咧，大家永遠都要諗就係。做生意點樣共贏？點樣共贏？大家就會贏，就唔好啦！你見到人哋因為個生意好咪，你加人租咪，係咪？你撞到好似我咁嘅性格，或者啱啱呢個嘅大圍小館咁嘅性格，我即時搬，係咪？而家槓桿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個槓桿喺個租客嗰度，因為而家個市場差，喺出邊大把選擇。你加我租，我即刻走；你唔減我租，我都走。係咪？因為個選擇權係而家喺我哋嗰度啊嘛？呢個咪正一個體驗嚟咯？係咪啊？你唔減租 fine，我再俾多少嘢俾你？係咪？當你而家你續租嘅時候，我再俾多啲嗰啲免租期俾你。目標好簡單，我想你留喺度贏，我想你留喺度，你帶旺呢個嘅呢座 building， 又或者呢個市區，令到我可以再更加容易將我未租出去嗰啲嘅鋪頭咧更加容易租。呢一個就係做生意啦，各位朋友。好冇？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 topic 嚟嘅。第二個